Hello， 今日就係3樓背採稿嘅日子，有啲緊張。背一背之後就出門口啦。呢度就係3樓之後要營運嘅餐廳啦。跟住我仲喺度不停咁樣洗啲茶杯、抹啲茶杯，仲受傷，勁攰，得我一個整。之後我仲同另一個人跑晒差唔多成間學校嘅每一個building，喺度貼海報，攰到黐筋。幾乎去到2點幾先食我嘅午餐，之後一直開會，終於完啦，就返咗宿舍。之後我睇呢個續獄真係睇到我喊咯，睇到女主死全家，勁慘。今日早咗出門口，結果三文治都係冇晒，買咗蛋餅都唔錯。同埋我今日要去國際處嗰邊搞啲嘢，跟住就係上堂啦。但係其實上堂我都係打機同埋食早餐，冇乜嘢聽老師講。原本我想記錄下我嗰個紙袋攝咗喺嗰個櫃桶入邊，拎唔翻出嚟。點知我一錄影佢就突然間彈翻出嚟，我後面仲有一個新嘅，結果都用唔上。其實今日上堂主要都係睇師傅喺度煮嘢食，自己係唔使煮。我覺得2道菜呢一道菜好食啲。其實呢一堂完全冇聽老師講嘢。本身諗住去123廣場即刻可以食到飯，點知要等好耐，於是就係寶雅買咗啲去墾丁嘅嘢放入飯呢。最近又加咗價，跟住呢係好食嘅，但係呢偶爾食一次就得㗎啦，有啲膩又有啲肥。今日就係3樓 rehearsal 嘅日子，而家刷個牙、化個淡妝之後就出去啦。跟住仲有同學請嘅早餐。呢一 part 就係我 rehearsal 完咗之後，勁開心，冇乜壓力。原本好大壓力，冇壓力之後就係梗係睇下其他人有壓力嘅樣啦。之後都係不停咁樣洗餐具同埋洗茶杯，不過呢啲都冇錄影，反正就係洗咗好多。跟住開完會就嗱臨返宿舍啦。跟住而家要出去攞返我嘅體檢報告。跟住我係勁尷尬咯，因為我之前喺嗰度做咗冇幾日辭咗職，跟住我而家冇聯絡，之後又喺度攞返個體檢報告，尷尬到死。之後我就喺度食呢個麵呢，真係超好食。我哋都食咗第2次。我想講呢，我每一次經過呢度呢，去到整點我勁驚咯，因為呢，佢個音樂同埋燈光呢，好似要就嚟打仗咁。佢係嗰啲羅馬時期嗰啲音樂嚟嘅，跟住我就勁驚咯，真係每一次經過都要做好心理準備，整點經過。跟住呢一個呢，係我用65蚊優惠券，跟住去填問卷試飲，跟住就一杯免費。跟住呢，就有甜品，夜晚仲有甜品食，真係勁肥啊！跟住我而家呢，就喺度擦嗰啲衫啦，跟住我喺淘寶買咗2件，我覺得都算唔錯，但係呢件呢，就手臂顯得有啲肥咁樣。跟住呢件呢，就稍微就日常啲，就好收呢個肚腩。呢2件都係我自己之前係唔敢買嘅。跟住呢個就係我做緊嘅工作環境啦，勁開心。而家係一頭班，所以我而家就喺度坐喺度氹婆。人哋仲請我食馬卡龍，跟住後邊其實仲有，不過我冇錄。勁爽！而家7點就放工。但我想搭7點20分嘅車，結果佢而家17分就同我坐滿晒人，跟住我仲要喺度呆等到8點，喺度打機等到8點先有得上車。因為我想講呢個綜藝真係超好睇嘅，地球娛樂室真係好好睇。跟住呢，我頭先想講一件我勁柒嘅事咯，就係呢，我想洗衫啦，跟住我見到我住8樓，跟住見到8樓嗰啲衫滿晒，真係排隊人太多，跟住我就一如既往咁想落去7樓洗衫，跟住結果呢，7樓見唔到故障呢2個字，跟住我心諗點解人頭一次落去咗35分鐘，
跟住就好白痴咁樣用咗咯。因為我一透完，即係我一用完上嚟咧，跟住我計時啦，跟住就係去到2分鐘，我落翻去先知道原來佢壞咗，佢勁嘈咯。跟住咧搞到有啲人咧群組喺度俾人鬧話點解即係點解咁嘈，見到故障有照明盲，影住我心諗咁喺度 cam 到人都會影到，跟住就落咗去樓度洗衫，但係咯勁尷尬，我而家逃避緊現實，我而家都唔知點算，OK，希望唔好捉到我。